咁啊，星仔咧就應該點講咧？呢個後生仔咧聰明到絕頂嚇，即係聰明過我講真。佢真係分分鐘揾咗我笨我都唔知嘅，佢真係好叻仔嘅，好厲害嘅。係厲害到邊度咧？厲害到咧，你淨係有時覺得整蠱你喎，呢個小心啊，即係成日都要防範啊！係佢好犀利㗎，佢整蠱專家嚟㗎。係啊，佢真係整蠱專家。點樣整蠱法咧？咁啊，你譬如上去坐飛機咧，你千祈唔好瞌眼瞓，有冇眼瞓咧？佢喺你個面度畫晒花，你唔知嘅。你落機嗰時咧，佢就瞓冇嘢，然後個個望住你笑，咁你梗係以為影迷打招呼啫，認得你啊，你做戲好笑咁啫。原來佢哋喺佢面度畫咗花，即係呢個玩啫。咁啊，其實星仔咧就心地其實好善良嘅，咧就佢就比較話新世界啲，佢唔中意好似我咁即係話乜嘢都大哥，係多謝唔該，佢唔中意嘅，佢擺喺心入邊。咁有時咧就好容易俾人誤會啦，你擺喺心度，人哋覺得你高竇啊，係嘛？同埋嗰個腦咧成日諗嘢，咁你行緊路嘅時候咧，個腦都真係諗緊第二樣嘢。咁突然間好似譬如阿詹叔你叫佢咧，喂阿星仔，可能聽唔到，或者反應遲幾秒。咁你俾出面嘅人感覺咧，就覺得佢冇禮貌啊，交流啊，唔使咁話星爺叫都唔在。其實就唔係，佢就係因為佢諗緊嘢，因為個腦真係好多嘢諗㗎。